哇！哇！精神十足啊！哇！靚啊！哇！嗰度好高啊，好靚啊！頭嗰度啊！係，慢慢轉頭落先。好，冇問題，Go！好，爆上去！哇！而家呢個，喂，而家呢個對於佢嚟講冇難度喎，呢個。咪即係呢個上之前成日請咗。我搖唔到你啊！我單腳唔夠力，係咯你自己加油啊！靚啊，係啊，啱啊，你自己搖啊！影啊！啱啊，選擇得好啊，係啊，好好啊，好好啊，有幾高？係啦。望住踩喎！係啊，上面仲有個啊。好啦，可以入啦。非常靚啊！哇，好順手啊！自己隻手用啲力啊，搖兩下頭先佢可以使落翻嚟攞繩，上高啲佢哋自然打條繩上去。係啦，揈一揈啊，非常好啊！好型啊！係踩翻腳，拉翻自己大踩翻腳，條腰都要用力。嗱，再跌嘅話就越落越低㗎啦，翻唔到去㗎啦。哇！係啊，呢度喎。翻唔到去啊！好，唞一唞要衝上去啦，嗰度要扣啊，扣唔扣到啊？唔夠高啊！上多兩格綠色先啦。攞呢個。翻唔到去嘅話就要咁咯。哇！加油啊！我覺得咁靚嘅，哇！係啊。費事甩啊嘛！今次唔好入錯啦 ，OK？ 入錯啱啦，叻女，係，哇掂啊！今次好掂啊！哦！因為都未必話嗰份因為你上邊保護點樣之後咧，其實個好靚啊！咁下邊嗰個其實就算做嘅話，又係咁好，上到幾啊？踩高啲啊，係啊。因為佢多用咗。 Yes。
哦，就跟住嗰邊做得好。爭下咋，加油啊！係，慢慢嚟，坐低佢。哇，好型啊！做得好好啊，你。哇，做得好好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喎！